有啤酒飲。哇！200幾蚊6個人，一個啊200幾蚊6個人會執咗，你咪玩嘅兔仔。係啊。20分鐘就食得㗎啦，係好簡單嘅嘢嚟㗎，呢個係。時間仲差唔多。而家醒起啦，買半牛。咁現場即當按正埋啊大家都係啱啱好喎。好啦，執咗酒水嘅剩落嚟嘅放喺側邊啲台好唔好啊？嗱好啦，咁我哋上菜啦，準備啊！佢話咧嗱，有侍應室戴埋手套，戴埋膠手套。你嘅下一道嘅味道嘅菜式係我哋呢度燒嘅辣手靚湯喎。係咩名咧？同大家講下先喎。係嘅，烏雞啊！好似去打手指機。嗰時肉氣。呢度嘅小賣部裏邊有啲貨品咧，都係我哋生活上經常到羊腩煲味上啲嘢都可以講嘅喎。比如我哋今晚自己70蚊就有1斤㗎啦。東莞嘅鴨潤腸味道。